今日咧羅千羽咧就表演馬丹琴嘅舞。咁咧嗰首詩咧係描述寫咧就係咧有一個傍晚夜晚嘅時候，男主角瞓緊覺嘅時候，突然間出面有啲聲音喎，跟住咧男主角就話邊位啊？跟住女主角就話快啲開門啦，係我。跟住咧個男主角一開咗門出咗去行咗落去樓梯，見到乜邊個人都冇喎，跟住佢以為係鬼，就即刻翻返去床度。但係當佢一翻床咧，就見到隻鬼，跟住咧個男主角咧就問下個女主角：請羅千羽出嚟表演。意識透露為真心時候喎，仲係邊個嚟敲門？我敲門先。弟弟都係雨打竹連風搖鐵馬丁嘅啫，太難。我係女仔嗌你，咪跟住你話真係啊！一陣間你都唔識唱，為真心時候喎，仲係邊個嚟敲門呢？弟弟都係雨打竹連風搖鐵馬丁嘅啫，太難。唔係喎，真係有人叫門，邊位啊？哇！個把聲咁尖嘅，係女人嚟嘅，真係阿小龍師姐送茶品嚟㗎。阿小龍師姐夜啦，唔使茶啦。又係喎，人哋一時心思送茶品嘅，我不如開咗佢門，接個杯茶，打發佢扯翻嚟。殘都阿小龍，哇！開咗對門，萬個人一路啊，邊個係影個腦？啲男路有鬼嘅，唔好理佢，人又好，鬼又好，我對大被冚個頭瞓覺嬲公子，你要上嚟？我唔識得你嘅喎，點解你會識得我嘅？唔係，我問真係佢知道。唔係咁啊，我。好似月女仙，趕凡塵，你輕雅龍共殺，輕雅龍共殺，莫非那年閉月華，下園中景致迷途錯歸家。
水偷偷降我豆身牙哥食我一老多強何能御怕有偏差。你錯啦，我熟有夢，知家話沒一百嘢飛啊！扣分棍得風呀雲，我棍得風呀雲，行棍得月得月，畫棟樓金手動怨眼，太變我大雨小姐嚇？點解佢點解佢你唔係點解你好地地又會雷隨聲下？好地地就雷隨聲下㗎。佢入所當風也，非世上是還欲看下，反在問難。你係咪問君生話㗎？唔係，我清花未嫁。嚇，你未嫁㗎？我讀書深閨未嫁。既是天仙，既是天仙啊天仙，未嫁啊咁就亦啊魚眼。你做男仔咯喎。風耶份，福耶份也點就會心中驚訝怕。想下有心，我唔想買滾啊！由心中驚訝怕，點解會想照啊照蛙樹下？心中驚訝，君心又怕，君心又怕，不見你一拜先觀若下。變你一塊先啊！風吹真暴雨，君在佛時為你生啊！此令我失下丹青蛙。小姐，你係咪文君？姐，你究竟從何而來㗎？我唔識話單阿青蛙。妹都未唱。怎係來自畫中？你來自畫中。莫非你就是華女真真？莫非係華女真真？因為睇真係喎，咁真意眼佢係未有差，只係腰性假。因為貌似花，單情仙子兩瀟灑。你藍天一藍天多玉，那是為佢圓滑，就會單青蛙咯。鴛鴦像來同夢去，我又怕變激動。昨日來又怕，我唔怕，你又怕，跟住差課有兩三下，我如照閉窗，莫理。